我係 ICAC 助理調查主任沈永君，你涉嫌觸犯防止賄賂條例。明明，起身啦！起身啦！起身啦！兩分豬。早晨，早晨，你眯埋眼先啦。好啦，得啦。學俾我㗎。嗯。咦，畫得好靚啊！有信啊！哈哈。盛美欣有 second in 啦。瑩瑩好叻女喎，好事成雙，開工大吉，順順利利。多謝梅姨，我咧，你升小學咪有咯。我哋返學啦。行啦，拜拜梅姨。拜拜拜拜拜。起身啦，知？喂，今日第一日翻工唔好遲到啊，係唔起啦嘛？大妹啊，你用廁所先啦。俾細路先啦，女人梗係要讓男人噶嘛。5分鐘，好快。係啊，條呔未打好啊。就咁啦。細佬，接住，醒下神先。小心啊！喂，去到邊啊？到啦。早晨，又遲到，遲多分鐘都唔等你啊，黎潮。唉，你哋唔明白住大西北嘅辛酸㗎啦。幾辛酸啊！有巴士搭，唔係叫你行路。佢俾人派咗去5樓啊，好似同哥頓一 team 啊。同哥頓幾好啊，好過同嗰個原則女王啊。邊個係原則女王啊？沈永君。幾好彩㗎，雖然係拋過佢，其實而家兄弟嗌晒救命啊！我真係求神拜佛，千祈唔好同一條添。喂，我聽講咧，之前有人見佢拖住個細路女翻學。唔係啩？係啊。但係佢未結婚㗎喎。canteen等啦。7樓啊，唔該。Sorry。唔該，謝哥。Sorry。哎，小心！唔好意思。唔緊要，拖撚多啦，幫我搬去 store room 啦。哦，OK。唔該。搬鋪頭係大陣仗啲㗎啦，不過新總部嗰邊環境幾好㗎，係吊腳啲。呢邊咧，放喺度得啦，唔該。沈永君、歐陽智 ，right？ 張嘉文 ，Flora，Team TCI。多多指教，Madam。頭先唔好意思，Madam。咁多位同事，介紹2位小朋友大家識。沈永君、歐陽智，新嚟嘅 AI，Frankie， 我哋嘅 SI。Hello。光爺，老前輩。唉，花姐，前輩得啦，唔好叫到我老細啊。OK， 仲有 Winnie， 你唔好睇佢細細粒啊，黑帶3段嚟嘅。大家多多指教。Hello。入得我哋 team，你就預咗1個打10個。呢啲係我哋跟緊嘅 active case。想跟 case 咧，就要做功課。
同我睇晒所有證人嘅口供，每個 case 做翻個 summary 俾我，有冇問題 Madam 幾時要啊？咁你覺得啲 case 幾時先有料啊？隨時。咁我隨時揾你哋。喂，我仲喺公司做緊嘢啊！你背好咗骨佛流未啊？咁就乖啦，你早啲瞓覺啦，瑩瑩。拜拜。Madam，睇晒啲料啦。睇晒。保安經理單 case 到底幾多人向我提供賄款啊3個，現金定個數啊？ 2個現金，1個個數。咁經理向財務公司借咗幾多錢？分幾多次借啊125000，分咗3次，冇寫低梗係唔記得啦。疑犯每一個動作都極有可能成為重要嘅證據。由頭睇過啦。Yes, madam。大學電腦招標單 case 到底有幾多間公司入標啊4間。市場經理同學生分別聯絡咗會長幾多次？學生 send 咗3次短信，安排會長同埋經理見過1次面。3個短信分別係2007年6月13號夜晚9點24分，同埋6月14號晏晝2點13分，同埋2點20分。3人喺6月15號晏晝喺尖東一間快餐店見面，會長同埋學生叫咗杯 latte， 經理就咩都冇嗌，雙方大家傾咗半個鐘。Good， 非常仔細啊！但係你要記住，我要嘅係 summary， 唔係人肉錄音機。死記冇用㗎，最緊要係分析。Yes, madam。既然你睇得咁快，你幫我自 double check 埋啊，1個打10個，冇問題啊嘛。No, madam。呢個 Chan 係 CHEN， 唔係 CHAN。辛苦晒喎，連累埋你。唔辛苦，能力越大，責任越大啊嘛。喂，行啊，中頂啊，停車場集合。Madam，人齊。OK， 冇時間，行住講。阿謝君跟我車。大家留意，陳權，李頓建築公司主管，06年涉嫌向8位工人非法索取介紹費，棄保潛逃。我哋收到線報，話佢而家匿咗喺香港仔避風塘，今晚會坐船走人。大家醒定啲啊！佢有3合保背景，兼且多次嘅傷人記錄。阿生同 backup team 咧已經去咗現場㗎啦。你哋個位 mark 咗喺地圖上面。一陣間你哋2個學生哥去碼頭嗰度逐艘船送罪上去揾，一確認到陳權喺邊艘船上面咧，你哋即刻逆方向行翻嚟。收到 madam。我哋大學做緊一個關於疍家人嘅口述歷史訪問啊！我哋預備咗幾條問題㗎，唔知大家方唔方便呢？咩答啊？佢2個入咗隻蝦艇度好耐下啦喎。睇定啲先。
大興有羅床，又有狀，又唱得小妹開夜後話咧。哇！婆婆啲粵曲唱得好好聽喎。啊，不過我哋都差唔多時間啦，多謝晒。唔係粵曲嚟㗎，呢啲鹹水歌嚟㗎。不如我再唱多幾首你聽啊！啊，婆婆，我哋有少少趕時間，我哋下次再嚟聽你唱。係啊，好啊好啊下次再聽下。下次再唱個俾你聽啦。拜拜。新豬出緊嚟啦！白果，下一隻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哥哥。咩料啊？我哋大學想做一份關於香港仔漁港歷史嘅 project 啊。咩隻啊 ？project 即係做一份關於香港歷史嘅報告咁咯。係啊，哥哥，用你少少時間㗎咋，唔該你啊。妹妹，不如做下香港黑社會嘅歷史報告，咪仲好？啊，都好喎。其實我哋都想做一個關於香港社團文化嘅 project 㗎。係啊。啊，咁多位大佬，咩時候出道嘅咧？我青頭仔嗰度出咗道嘅。哦，咁即係咩時代啊？咩代啊？我都唔知你講咩代先。咁多位大哥之中，邊個先至係大佬啊？仲使問？一睇我就係大佬啦。收檔啦，雞眼全做大佬幾時輪到你啊？呢個拿長皮，有真女希待你扮晒高手，當我剝晒呢條褲。喂！你哋兩個做咩啊？你哋兩個乜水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大佬，我哋大學生嚟做訪問嘅咋，打攪晒啊，唔好意思，拜拜。Madam 啊，佢哋翻轉頭。老基到陳權，大家 take action 啦！喂，你做咩㗎？我哋學生會嚟做訪問嘅，搞掂晒㗎啦，我哋走㗎啦。誒，咪行住。你邊間大學啊 CU。我 CU， 佢 Hong Kong U， 因為今次咧係一個聯校嘅 project 嚟嘅。你學校幾號電話？講唔出係嘛？雞眼串出嚟！做咩料啊？出面咩人啊？ICC。我哋武器。呀！出蠱惑！你究竟邊玩嘅？你冷靜啲先啊！ICC， 陳權，我哋懷疑你收受利益，而家要拘捕你。唔該。點啊？你哋冇嘢啊嘛？歐陽智、沈詠君，學堂上過我堂嘅。三場。
唔識游水都跳落水，邊有人咁豬㗎？冇玩人啦，山 Sir。不過新豬嚟講咁搏，我真係未見過。歡迎你哋加入我哋條 team。咩嚟啊？冇冷親，快上車。Yes, madam。唔該。點啊？你哋兩個仲做緊 summary 啊？仲有2衰就做完啦。聽日先做咯。行啦，去飲嘢。哇！點解公署入邊會有間酒吧嘅？以前英國嗰啲阿 Sir 咧，中意放工之後飲2杯 relax， 咁出去飲傾嘢又唔係咁方便，咁所以咪呢度開咗間酒吧咯。望多2眼啦，歷史嚟㗎啦。喂，誒，花姐，咦？呢個咪 Madam 同山 Sir？三？哦 ，well done。Thank you, sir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做嘢啫，做嘢。山 Sir。點啊，大明星，好多 fans 喎。我點搶到你風頭啊？各位手足，呢個 round 花姐嘅。你執咗個熱煎堆喎。係。你哋兩個點啊？又扮學生，又花式跳水，有冇嚇親啊？冇。你哋腳頭好啊！第一次出 operation 就咁大陣仗，我都好耐冇陀槍出動啦。呢啲機會唔係成日有㗎。咁山 Sir 你第一次係點㗎？我啊，俾咗花姐。哇！小心啲講嘢啊，韓奕生嚇。咁我第一次真係俾咗你啊嘛！想當年我同花姐第一次出 operation 咧，又係爭啲命都冇啊！發生咩事啊？嗰陣咧，我同佢係跟蹤個客就去到一間海鮮酒家。呢條友咧唔知係咪玩我啊，叫埋嗰啲咩大閘蟹啊、瀨尿蝦。咁嗰陣時我第一次鬼死咁緊張喎，一邊掛住食，一邊就掛住及住個客啦。我都唔知擺咗啲乜嘢落口，到幾乎要行動嗰陣咧，我就感覺到個喉嚨聽有嘢卡住咁嘅，我就開始唞唔到氣啦。之後我見到佢塊面啊，全部紫晒色咁樣，咪係咁起晒咁壓佢咯，壓咗成分鐘啊，佢先肯吐翻個蟹殼出嚟啊！嗰個蟹殼有個5蚊銀咁大啊！全場人見我執翻條命，全部起晒身拍手掌，包括埋嗰個客。於是乎咧，我斯斯然飲啖茶，抹一抹個嘴就行埋個客嗰度，我同佢講：我係 ICAC 而家拘捕你。5萬。係4索。 4索。6筒。係。點啊？食過，混一色對糊6番啊，唔係啊嘛？好喎，我老豆。你個仔一翻嚟斜住晒。我呢排你成日追住智仔，你唔係驚人整咁咖啡係嘛？你黐線嘅，想當年啊，飛虎仔我都唔驚啊，我使怕老臉。你都殺我嘅，我哋大家都係姓歐陽噶嘛，有乜理由搞我哋啊？喂，唔好講呢啲嘢。阿拎喺裏邊啊，你入去陪下㗎。洗牌。好，真係咧。你好啊。呢個6筒啊，我一路傷。我諗。哎呀，你感冒啊！我焗杯鹹竹風俾你啦。唔係要翻學嘅咩？今晚老細請食飯啊，睇佢講嘢仲有用就上堂啦。哇！又食又拎，份工好準喎。你都覺得筍啊？嗱，機會嚟啦！做地產，你想我同你做同事咩？壓住上唔 sweet 咩？我做廉政公署都幾好啊，收入穩定啊。呢個時勢打政府工係 OK 嘅，但係經濟好翻就唔係咁講啦。經濟好唔好我都要做㗎啦。咪係咯，你哋點做都係得咁多。嗱，而家個市係差啲，但可以趁低吸納。遲啲個市好翻，1年就可以翻2番，2年就可以賺幾百萬啦。又你個老細教你㗎？嗯。呢個世界唔係下下講錢嘅。唔講錢講咩咧？好心你唔好成日都懶懶閒啦。懶閒，我真係中意呢份工㗎。你中意，咁你有冇諗過我哋將來啊？我有諗，不過可能諗嘅同你唔同嘅。
發嬸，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咁快？ I'm going to have with a gruffalo。做咩背咁耐都仲未背好㗎？繼續背。不如唞下先至再温啦。如果真係背唔到嘅，不如諗個第二啲方法啦。嗱，好似周師奶話咧，可以送啲小禮物俾嗰啲老師。你諗都冇諗啊，要坐監㗎。平平地嗰種小禮物啦。賄賂就係賄賂，冇分大細㗎。已經背好未啊？再嚟。未背到啊？瑩瑩，你知唔知我同嫲嫲點解搬嚟呢度住啊？就係想你入到一間好嘅學校。我哋咁為你，你都要爭氣啊！唔可以做個懶惰嘅小朋友啊！知唔知啊？係瑩瑩乖，唔好喊，唔背啦，唔背啦。其實啊，讀邊間學校都係一樣嘅啫。細路仔啊，最緊要就係開心。我哋入房，乖。我哋收到投訴信，上頭 pass 咗個 case 俾我哋。你哋手頭上已經有齊晒資料㗎啦。梁正文，德良小學教師兼收生入學主任，佢涉嫌向家長索取金錢，聲稱話俾咗錢之後就可以幫佢哋啲仔女入學。家長覺得有懷疑，向學校查詢，於是揭發單 case 嘅。阿生，你 follow 啊？呢單 case 唔算複雜，試下俾阿志同阿君跟你學下嘢。第一次正式跟 case， 有冇信心？有，我 mon 住㗎咋，你哋要自己嚟㗎。Yes sir。黃太你好，坐。我係 ICAC 高級調查主任韓奕山，呢兩位係助理調查主任歐陽芝、沈榮君。或者你講講係點認識負責收生嘅梁正文老師嘅？我想個仔入得德能小學，但係排位排唔到。啲人話呢間學校冇得叩門，只可以喺校長返學前遞信先有機會面試。前日4點嗰個時候，Miss Lun打電話俾我，佢話學校要收10萬蚊嘅誠意金，收咗就有得面試。但係我收錢之後，越諗越唔對路，咪打返學校問咯。跟住就收到你哋嘅電話，即係梁正文仲等緊你覆佢。係。俾啲耐性啦，早成10分鐘先放學，仲未好返啊？渣㗎你，睇埋啲西醫治標唔治本。嗱，呢啲係標本兼治啊，醒你啊！哇，咩標本嚟㗎？咩標本啊？鹹竹風啊，專醫感冒同喉嚨痛㗎，咁啦。我知你唔敢飲㗎啦。食埋啲風先有效㗎。Miss 啲課外活動都幾特別嘅喎，你睇下，真係估都估唔到，
梁正文攞個全港年度傑出教師獎。呢啲人一定要重判，唔可以姑息。做咩啊？得罪你啊佢？佢為人師表，非法收受利益，其身不正，仲要咁爛賭，一啲都唔抵可憐。咁你又唔可以未審先判嘅。未審先判，你都睇到佢點賭法㗎？我覺得我哋要黑白分明咯。我哋跟咗梁正文幾日，發現佢幾乎每日放學之後都會去麻雀館。我哋都 check 過佢嘅財務狀況，佢老公嘅銀行戶口冇咩可疑，但係梁正文嘅銀行戶口最近嘅出入帳記錄有啲古怪。我懷疑有啲家長已經俾咗錢佢。我哋估計梁正文係因為賭到周身債，所以要向啲家長埋手。針對呢個點，我哋有個行動構思。講嚟聽下。呢個人咁爛賭，而家仲要係最後收生階段，佢應該好快就會再聯絡家長要攞錢。只要家長肯同我哋配合，我哋就可以即場拉人。OK， 照你哋意思去做。Yes, madam。黃太，我哋有個行動，希望你可以配合。點配合啊？如果梁正文聯絡你，你應承去見佢，等佢親手收咗你嘅錢，我哋就可以人贓並獲拉人。咁俾佢識穿咁點算啊？唔得㗎，唔得㗎！我咪已經同你哋講咗發生咩事咯，你哋去拉佢咪得咯。黃太，老實講，如果唔係人贓並獲，上到庭佢隨時打得甩㗎咋。呢啲係你哋嘅事嚟㗎，我只不過係普通市民，你哋揾翻專業人士做好唔好？早知應該聽我老公講，唔過嚟呢度。黃太。黃太，我都有個小朋友，佢嚟緊升小一。我為咗俾佢入間好嘅學校，我搬屋，去學校叩門，每日放工翻屋企就要陪佢溫書。其實小朋友辛苦，我哋都辛苦㗎。如果梁正文呢啲人收完人錢之後就可以幫人走捷徑，咁對我哋公平咩？黃太，ICAC 要破案，好多時候靠嘅係市民嘅支持。唔使咁緊張。你哋兩個咪見到黃太飲，你哋就係咁飲啦。陣間個客嚟到，你哋要去洗手間，咁點算啊？曹操嚟啦 ，ready。唔好意思，我有啲校務要處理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。你帶咗嚟啦，嗬？帶咗，不過咧，我想，你等緊人啊？啊，唔係，其實咧，我都唔係好明誠意金係咩意思，係咪俾咗就有得入學㗎？咁你俾咗咧，就一定有面試嘅機會。咁入唔入到咧，就睇下其他因素嘅考慮啦。不過誠意真係佔好重分咯。咁黃太，你仲有冇其他問題啊？因為咧，我有啲事咧要趕翻去學校啊。冇啦。你數下。有進一步嘅消息咧，我盡快通知你㗎啦。Mr. Leung，我哋老闆想見你，一齊遊下車好啦。冇呢個事啊！我咪講咗話囚緊咯。喂 ，Madam， 梁正文跟個男人走咗，跟住佢哋。阿官阿志，跟上嚟。Winnie， 留低睇住黃太。Yes, madam。知唔知頭先個男人係咩人嚟㗎？
唔清楚，但佢同梁靜文講完啲嘢之後，梁靜文好似好驚咁。阿志，跟還跟，小心啲街車啊 ！Yes sir。去睇路筋啊！攞住佢。阿姐，你聽住啊！如果佢陣間真係衝燈，你唔好衝啊！要咩飛㗎？收到。跟上嚟。跟貼啲。13。13。阿姐，太劇仲喺車度啊！過嚟，醒目喎，知我想點？執生嘛。梁靜文小姐，你話我你啊！你冷靜啲。走啊！走啊！你唔好再搞我哋啦！救命！梁小姐，你冷靜啲啦，我哋冇惡意㗎。走開啊！我係 ICAC 總調查主任張嘉文，係嚟幫你㗎。個現場我哋控制晒㗎啦，你同你仔仔係絕對安全㗎。你咁樣會嚇親你仔仔嘅。痛啊！你有冇事啊？小朋友，你有冇整親啊？姐姐有好多問題想問你媽咪，你可唔可以借媽咪我一陣啊？梁小姐，呢邊。你哋大個要乖，我知你一定做到，媽咪錫晒你。我喺 salon 度聽人講話喺麻雀館玩可以減壓，咁我開頭就細細地咁玩下啦，咁後嚟又控制唔到，我越賭越大啦，越輸越多，搞到要借大耳窿啦，條數就越滾越大啦，咁我借無可借，所以我先至會問家長攞錢咯。點解當時咁大壓力啊？我有產後抑鬱。Sir 啊，
我想問下，我要坐幾耐啊？有冇罪法庭判？我哋只負責調查。咁你仲有冇嘢想補充？有。對唔住啊，我想講對唔住。我做咗一個最壞嘅榜樣。我想同所有人，尤其係希頓，講句對唔住。初時咧，我冇諗過生小朋友，雖然真係好辛苦，而生咗希頓落嚟，係我呢一生人覺得做得最啱嘅決定。我真係好愛佢嘅，我都好希望佢會繼續愛我啊。雖然我係一個咁樣嘅媽咪。Come in， Madam， 我阻唔阻你啊？唔阻，揾我有事啊？Sorry, Madam。咩事啊？我覺得梁靜文單 case 我處理得未夠好。坐。你覺得點樣處理得唔夠好咧？我喺單 case 上面投放太多私人感情，太主觀。我假設梁靜文係一個十惡不赦嘅壞人，令我判斷錯誤。其實我哋嘅工作係對人，所以應該企喺人嘅角度嚟到諗。你要記住啊，犯人都係人嚟嘅，佢都有感覺。雖然法例的而且確俾咗我哋執法嘅權利，之但係我哋唔可以忘記，作為一個人係應該有同理心。多謝，花姐。得返你嘅，俾佢趕走晒咯。我話等埋你，只肯俾我留低㗎。唔該做。搬咗新鋪之後，記得探我哋喎。梗係啦，我自動送上門，好過俾你請翻佢嘛。係。嗯。我 keep 定你 keep 啊。為咗個 operation 教成 team 人學跳舞，諗翻起都覺得誇張。我仲記得啊，翻到屋企晚晚都要浸腳，幾咁辛苦。最後都幾好啊，個個都冇王冇後咁啊。咦，你好似曲線讚緊你自己教得好咁喎。我係直線讚埋你。點啊？見波有冇信心啊？我覺得教跳舞難啲咯。咁我可以諗定食咩慶祝啦。食大閘蟹就得啦。試下有冇生疏到先。你唔係啊嘛？呢度最後一晚啦。但係我哋新鞋嚟嘅喎。更加要踩多腳咯。OK。如果搬到去新鋪，俾我編到個窗口位，對住個無敵大海景啊，咁就真係不得了。咩啊？冇嘢。我 best friend 個女畫㗎，我佢契媽。佢3年前走咗，自殺。佢老公成日掛住賭，仲爭人周身債，之後仲走埋佬添，搞到佢產後抑鬱。當時我仲喺加拿大，佢最需要我嗰陣，我唔喺佢身邊。咁你都幾好啊，
幫佢照顧住個女，義氣仔女啊！乜唔係原則女王咩？你係咪咁小氣先？我都冇嬲。其實呢個花名都幾好啊！唔係啩？點解啊？有原則，即係做緊自己相信係啱嘅事，做得 ICAC 應該要係咁。乜你唔係咩？加啲早晨。夠啦！等等，醒下神先啦。俾心機讀書啦。多謝媽媽。拜拜，盈盈。拜拜，契媽。早晨。